樂和心事今晚有 Mirror，Hello， 亦都有 Frankie。Hello， 大家好，我係 Frankie。係 Attention， 大家都要 pay attention， 因為你出咗新歌啦。今次做歌 Attention 亦都講到，咦，大家都要專注翻喺自己上面或者自己關心嘅事情上面。呢一個嘅 topic 係點樣出現嘅咧 ？Frankie 先一個目光，阿姜濤隻眼已經望住咗 Frankie 啦。出現啊！我覺得因為近排太多嘅信息喺網絡上面，大家可以接收到或者可以睇到。咁當中都有好多好嘅，或者係一啲唔好嘅，都有好大量嘅信息啦。咁大家都係一個資訊世代，咁覺得喂，好似太多雜音，又或者我想 focus 一樣嘢都未必。就算揾嗰個我想揾嗰樣嘢嗰個資料啊，都揾到好多雜音出嚟，可能就係真係要過濾一下，或者係 focus 翻自己啊，咁先至喺呢個世界上有一個舒服啲嘅節奏咯，俾自己。呢個就係你嘅一個解讀啦，對呢首歌嘅。咁但係你哋中意留意嘅係啲咩片呢？即係例如 IG 有時都會派下啲片俾你啫，或者你撳個放大鏡 search 嗰度，佢就會彈一啲你有興趣嘅嘢出嚟。喺你哋三個上面通常出現啲乜嘢嘅咧？我講先咯，我通常都出現一啲打機嘅片咯，同埋真係好似阿姜濤話齋一啲 AI gen 出嚟嘅，啲動物喺度接嘢食啊，或者喺度跳舞啊，嗰啲全部零思考，完全冇意思嘅，零營養嘅，但係純粹個狐狸純粹係舒壓嘅啫。係呢個啦，有陣時 send 俾我，好鬼無聊，我以為做乜嘢事 send 咩嚟，一撳入去睇。有隻貓喺度跳緊舞，我都想俾人舒壓耍功夫嗰種。佢覺得你有興趣，我都係噶。對方火力好勁，但係有你都會再追噶嘛？係啦，就係呢樣嘢啦。你就係會俾佢呢啲嘢 focus， 係搶咗你嘅 focus。明知係假嘅，我都想用嚟消磨下我啲壓力。係啊，通常咧收到第一次嘅時候就咁鬼假，有咩好睇啫？跟住第二三次幾得意喎，第四次就 send 俾人噶啦，係咪？跟住開始自己就唔睇噶啦。係，淨係主要 send 俾人啊，係咪啊？咁但係 Frankie，你話中意打機啦，即係通常送啲片都有啲係包括打機啦。你以前用過咩嘅名係喺你打機嘅名度咧？啲網名，哇！我記得有一個而家應該仲用緊嘅，無敵輝，冇自己嘅。我記得係一個洗手液是鹹的咁樣咯。因為我都可以解釋下呢一個名係我就係未試過咧。其實我就係未試過想如果有人見到我名咧，就會話俾我聽係咪真係鹹噶咯？呢個好奇心寶寶。嗰陣我都唔記得啦。2歲又冇2歲唔識寫個鹹字嘅。當然都講下你首歌啦。咁咧，對於呢一個嘅錄音狀況究竟係點樣咧？其實都問過你哋嘅監製，我哋一齊聽下。咁阿 Frankie 咧，我哋就今次嘅 rap 咧，我有嘗試用好多好搞笑嘅方式去引誘佢去，你點樣個 tone 再有型啲？最搞笑咧就係即係我同 Herman 個 A&R 就話，你當而家去咗Jackson Wang 個 party， 佢邀請咗你嘅 party 咁，你呢個係咩 tone 咧？即係有啲傻嘅，但係我覺得咁樣有時候用啲好傻嘅比喻係會令到即係會啟發到啲嘢嘅。係呢個就係 T 媽對你哋錄歌時候嘅 comment 啦。係咁，但係今次錄音算唔算有挑戰性咧？對於三位嚟講，即係對於 Frankie 就可能係 rap 部分。係啊 ，rap 部分其實我有挑戰嘅。係咪真係用咗嗰個比喻㗎？有用好多方法㗎，我都唔記得咗有冇 exactly 用邊種方法就拍到個 good take 出嚟，咁用咗幾種方法啦。咁我自己又覺得係挑戰嘅，因為好少可會接觸到係團嘅 rap 啦。咁同埋亦都係一個有態度嘅 rap 啦，需要阿 T 媽需要。係。咁所以就都試咗好多唔同方法，同埋我自己嗰個聲線上咧，如果要去到 rap 去一啲磁性嘅聲咧，我自己都未試過嘅，咁所以就同 T 媽一齊 explore 下，咁呢個 process 都幾興奮又開心嘅。依家都係夜晚10點幾，你都可以用你磁性嘅聲音同大家講嘢。係啦，冇錯。咁我就試咗好多唔同嘅聲音咯，咁就覺得好玩。多謝 T。Frankie 咧？係我2啊。呢個就係 attention 擺喺人哋度啦。
啦，你會點樣表達對其他成員嘅關心？你關心佢嘅時候，佢多數係收到你嘅關心定收唔到你嘅關心嘅咧？多數都未必收到嘅，有時未必收到。即係關心咗㗎啦。關心咗，可能嗰下佢要一張紙巾，咁我就勁快咁喺個袋度攞俾佢，咁佢可能收到個紙巾，我有紙巾咯，但係唔記得咗邊個俾我咁樣。係，即係俾咗都唔知道係你嗰隻啦。咁但係通常你會中意人哋點樣關心你咧？調翻轉講。中意人點關心我？其實我個人好簡單嘅啫，我中意人哋喺隔離陪伴就已經夠，即係我需要一啲傾訴嘅，佢願意聽。我需要一啲幫助嘅，佢願意去俾，就算多定少都好，願意做就已經好滿足噶啦。但係有時候男仔好難會話我想人陪我啊，咁樣都比較少噶嘛，係嘛？定係你會出聲，定係其他成員會留意到你？咦，有啲唔同今日咁樣咧？都有嘅，因為其實我嘅喜怒哀樂都幾容易發現嘅，即係有時要問下，有時以為我唔開，係咪睇到㗎佢都？有時我唔開心，以為我唔開心，但係原來我只不過係攰啲啫嗰日。同埋其實 Frankie 唔開心係幾可怕，我先覺得。因為 Frankie 永遠都會笑口咁樣。其實一旦佢唔開心，你就知係好嚴重。好明顯㗎啦。一個好 friendly 嘅 nice guy，佢平時你都見到佢係咁樣嘅。一個 friendly 嘅人叫 Frankie。Friendly Frankie。